盤龍鱔煲仔飯，再開咗幾間新嘅煲仔。上年嘅一啲我覺得好值得推介嘅煲仔飯咧，我心心念念記足一年嘅煲仔飯。腸派哦，我係臘腸派嘅。其實真係夠兩個人食。係，即係你可以按你想食嘅大細去切咯。有港式風味嘅東西啦，一入秋冬一定要食嘅煲仔飯。以前最初最出名係四季㗎嘛，咩 vibe 都有啲，嗰個龍尾精選，啲嘢係傳統嘢嚟嘅，都係舊式嘢嚟嘅。如果你中意食龍味嘢係 OK 嘅，我覺得2025年尾一定要食個煲仔飯。Hello， 我係阿軒，秋冬起三蛇肥，我哋嚟食個煲仔飯先。上年咧，我已經拍咗一個煲仔飯大合集啦，係做咗港九新界食得到出名推介嘅煲仔飯，我都食晒啦。然後咧，今年咧係再開咗幾間新嘅煲仔飯，而呢一間咧，佢係咪開咗好耐我唔知，但係有 foodie 鋪咗一個盤龍鱔煲仔飯，係令到我極想嚟嘅。同埋佢都係 sell 港式菜啦，有呢個生煎肉餅啦，跟住再有一啲港式東西咯。呢度有個盤龍鱔煲仔飯，所以我哋就嚟試試佢，同埋佢有呢個生煎肉餅。上年嘅一啲我覺得好值得推介嘅煲仔飯呢，係可以去翻下面呢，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俾翻條 link 大家睇翻唔同餐廳、唔同區嘅煲仔飯有邊啲係好出色啦。一陣片尾呢，我都會輕輕再講一講我心心念念記足一年嘅煲仔飯有邊一間好推介俾大家。所以呢條片你可以睇到好多間嘅煲仔飯。咁當然仲有啲新嘅啦。如果咧再揾到其他勁嘅煲仔飯呢，就再拍俾大家。但係一開頭入秋冬想食嘅，睇咗呢條片先。生煎肉餅，今日係龍尾日啊，所有嘢都好龍尾啊。但係佢個生煎肉餅係好食嘅，外脆內軟 juicy， 有個鹹魚味係融入咗嗰啲肉碎度。遲嚟嘅人，你要唔要介紹下自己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彭彭啊。旺角真係一個好地方啊，唔知點解咁樣都會撞到㗎。冇錯，我哋啱啱喺呢度撞到㗎咋。係啊。哎呀，哇！好痛啊！你咪就係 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軒。哇！我個名有咁長㗎，你咪 Hello， 大家好，我係彭彭。呢個咧係我上網睇咧嗰個盤龍鱔煲仔飯。你遲到，我得再講多次俾你聽啦。咁我哋因為入秋冬系列啦，咁其實上年咧我已經拍晒港九新界嘅煲仔飯，拍咗40幾間㗎啦。有睇到啊？個 follow 啱啊，啱，做得好，做得好正確。下面有條 link，大家都可以睇翻嘅。但係今年咧都開咗好多新嘅煲仔飯，所以我哋就嚟食一食呢個嘅煲仔飯，試一試佢到底係咪咁好食。咁佢仲有出名啲生煎肉餅啦，同風沙雞，我哋都嗌咗嘅。嗱，呢個煲仔飯咧，佢唔係淨係得條線喺度啊，佢側邊咧仲有一啲臘腸啊，嗰啲係咪臘肉咧？係啊係啊。佢仲有啲蛋喺度嘅喎，佢係唔係淨係？嗰個係蛋嚟嘅咩？嗰個豆腐嚟㗎嘛？嗰啲豆乾。唔係，但係其實真心都勁嘅。哦，佢都有成條喎。其實咧，佢俾把刀你咧，你可以即係你可以按你想食嘅大細去切咯。食鱔仲要食埋呢個飯嘅，加埋啲臘腸同埋啲豆乾，同埋啲冬菇，佢有啲冬菇。哇！好肥仔啊呢件事。其實佢一筆出嚟之後咧係香嘅，哇！同埋佢啲豉油係冇揸油攤㗎，又多又香。有冇飯焦先？即刻撩撩佢。有嘛？通常煲仔飯好注重咧，就係睇下有冇飯焦係嘛？佢係有飯焦㗎，佢係有㗎。我食煲仔飯咧，我係好注重臘腸㗎，我係好經常會嗌臘腸做。我食潤腸嘅。哦，你食潤腸嘅。我潤腸派嘅。哦，我係臘腸派嘅。哇，好食喎！係咪啊？我食到啲臘腸同潤腸啊！好味，佢個味幾重，唔錯唔錯，同埋佢個鱔都好食。我試下先。彈牙肥肥。咁啊，個環切面都好食。我覺得佢個飯咧撈埋生煎肉餅咧，都係另一個龍尾精選。佢生煎肉餅咧有 XO 醬啦、黑椒味啦，同埋鹹魚味嘅。哇！全部都超重口味喎。係啊，佢呢個係兩人份，其實真係夠兩個人食。係係。佢嗰個煲仔飯豉油飯焦咋，正啊！好濃味正。佢咧，佢係真係走港式風味嘅東西啦。佢啲碟咧，你望下，都係以前嗰啲傳統碟。係啊。佢嘅音樂啦、裝修啦，佢都盡力做到嗰種香港嘅嘢咯。因為而家咧開咗好多間新嘅煲仔飯，就係咩 vibe 都有啲，中國風嘅又有，香港風嘅又有，日式煲仔飯都有，但係呢個係正嘅。食完呢間，一陣出去再同大家講下有邊幾間今年一入秋冬一定要食嘅煲仔飯。有冇推介煲仔飯？煲仔飯，我暫時都未食到啊！哇，令我好驚異。真係㗎？大小食。或者我太少食，係因為少食。但係咧，期待所以。我上年嘅記憶入面最多好食嘅煲仔飯係港島。係啊，港島同元朗係最多。港島咧好多嘢好似好好食咁樣，啲嘢係傳統嘢嚟嘅，都係舊式嘢嚟。但啲嘢都好似去晒港島咁樣。
即係你以前啲煲仔飯咧，通常你都係廟街咁樣噶嘛。以前最初最出名係四季噶嘛。當你食晒九龍區，即係食個港九新界煲仔飯四季，你真係喊出嚟。但係好食嘅都有好多。香港九龍區食煲仔飯，你知唔知最慘係咩？係咩？逼啊！都啱。佢個鵝腸係幾好食嘅，同埋我中意佢呢度啲嘢食係細細兜啊，即係我60零70蚊價錢上，我又易入口，佢份量都算係咁啦。其實入面嘅鵝腸，即係佢冇我想象中嗰隻芒果咧，就係好軟熟嘅皮包咗芒果，但係舒服。再傳統啲，如果加埋椰絲就不得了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個皮幾好。係，佢個皮係軟熟，真心軟熟。係軟熟。啱啱食完咧，其實喺入面咧，佢因為有啲逼啊，所以就唔可以好大聲咁樣講啦。但係我覺得呢一間煲仔飯咧係 OK 嘅，幾好食嘅。但係佢成間嘢係偏濃味精選咯，因為你中意食濃味嘢係 OK 嘅。同埋佢成間嘢嗰個香港 style 係幾重嘅。咁我哋要講下點解今次要食煲仔飯咧？除咗呢一間佢有呢個 L， 可唔可以做翻 L 嗰個出嚟啊？嗰條線嘅煲仔飯之外係特色啲啦，咁佢旺角咧都開咗幾間新嘅。先講一講，我覺得2025年尾一定要食個煲仔飯。如果你好想食煲仔飯，要食啲咩啦？首先呢，我要講翻九龍區啦。九龍區我就覺得榮記茶餐廳呢，佢喺慈雲山嗰間係食呢個沙爹牛肉麵，係幾好食嘅嗰個煲仔麵。然後呢，旺角仲有係風味園，風味園嗰個雜碎公司煲仔飯呢，都係勁濃味同埋香。佢嗰隻濃味呢，同今日食呢個廣野家嘅濃味呢，又有啲唔同嘅。然後仲要講翻港島區，因為港島區咧，我覺得傳統嘢係正啲嘅。坤記煲仔飯食佢嗰個臘味勁正，跟住永合城咧係食嗰個窩蛋牛肉飯啦，但係要你本身中意食窩蛋牛肉飯先會試嘅，但係佢都係超級傳統。常喜喺西環嘅都好好食嘅，然後仲有筲箕灣嘅長喜，佢有一個荔湖鴨煲仔飯啦，同埋另外嗰個特色煲仔飯完全唔記得咗，但係獵奇但很好食，荔湖炆鴨變咗做落個煲仔飯度，但係好好食。嗰個芋蓉到而家個腦都仲記得。Sorry 啊，啱啱講荔湖炆鴨煲仔飯呢係叫少華小廚啊。長喜煲仔小廚呢就係食另外一種煲仔飯嘅，但係佢入面呢，其實最出色係嗰啲小菜咯。佢小菜係好食過煲仔飯，但係個煲仔飯都好食嘅。跟住呢，就係新界區，新界區就一定係元朗鯊魚王煲仔飯，佢有嗰個芫茜豉油勁正。跟住呢，味千就係食嗰個乜乜辣，好好食嘅。仲有呢，一個係食得開心煲仔飯啦。個煲仔飯呢，佢個飯焦呢係可以好似芭蕾舞咁轉，好似芭蕾舞音樂盒咁樣轉圈嘅，勁好食。屯門呢就係秋香啦，但係個煲仔飯係偏貴嘅。荃灣就係江湖小盞，佢成間嘢就係食武俠風嘅。然後大埔、樂記、苑記正。呢幾間係我個腦念念不忘嘅，所以如果你想睇翻我哋其他詳細嘅食評嘅話咧，記得睇翻 info box 嗰條 link。記住逢星期四夜晚8點鐘睇住眼牽熟食香港18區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follow IG 同埋 like 我 Facebook page。我嚟緊2、4、6出片，拜拜。